好多人同我講 Coco， 我唔需要寫遺囑吧？但係你知唔知啊？往往講出呢句話嘅人，佢哋通常都係最需要遺囑嘅人。我喺呢行做咗6年，以我嘅經驗嚟講嘅話，通常呢3種類型嘅人，佢哋都係曉有咁嘅諗法。唔知道有冇中到你呢？第一種就係有資產，但係覺得好簡單，可能得一間屋、一個戶口、一架車嘅啫，好簡單，唔需要咁複雜嘅。問題係你覺得簡單，但係分起嚟就一啲都唔簡單㗎。冇遺囑嘅話，屋企就喺嗰度處理唔到，割唔到命；而錢嘅話就棘喺嗰邊，喐唔到。後邊嘅嗰啲陳述，你係要每一步都係 step by step 去做嘅，要跟足佢嘅 SOP 哦。所以最簡單嘅嘢反而最容易係被棘住、被複雜化嘅。第二種就係有家庭嘅人，尤其是係有4蚊仔嘅，我嘅嘢自動一定係俾屋企人㗎啦，都係留俾佢哋嘅，唔需要寫啦。但係現實就係你冇寫清楚嘅話，佢就會有紛爭，唔知道邊個嚟管錢，邊個去負責所有嘅嘢，尤其是係4蚊仔，邊個嚟做監護人呢？冇安排嘅話，就唔係愛嘅問題咗，而係爭嘅問題咗㗎啦。第3種人就係覺得仲好早，我仲後生，唔需要咁急啦，遲啲至安排啦。好多人可能覺得唔係唔需要遺囑，而係就未到時候需要。有遺囑就係有一個安排，有一個規劃，有一個方向，屋企人知道點樣去處理。冇遺囑嘅話，屋企人一邊處理一邊估，唔知道點樣去行，所以冇將嗰個決定留俾最亂最煩躁嘅時候。如果你唔 confirm 你自己係邊一種類型嘅話，歡迎你嚟揾我，我可以幫你睇一睇啊。大家好，我係 Coco 理財小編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